今日同朋友嚟咗葵芳新都會廣場呢間 Q 食晚餐。咁餐廳呢，採取呢個開放式嘅設計，咁睇到入邊嘅餐廳嘅環境。門口亦都放咗啲蛋糕展示俾你大家睇嘅。咁呢度就係窗口位，就望到葵芳地鐵站嗰邊嘅內街景色。餐廳裏面嘅環境，咁呢間 Q 都食過Element 嗰間分店嘅，就覺得味道都 OK， 咁就嗌咗個2人餐，再加咗啲壽司塔，咁呢個就係蟹子沙律，咁呢個係雞扒意大利飯、南瓜湯、單骨雞翼。咁呢個就係2人餐，另外亦都加咗個壽司塔可，咁有3款唔同味，咁飲品2杯啦。再加咗啲串燒、甜品。呢間係元朗 YOHO Mall One Q， 咁呢間餐廳呢係有幾間分店嘅 ，Element 啦、元芳、葵芳，咁呢個 YOHO Mall 1期。今日嗌咗呢個係有一個午餐同埋一個甜品餐。咁午餐呢就包一個烏冬啦，一個壽司塔，一個沙律或者湯，咁3件迷你壽司同埋1杯嘢飲，呢個就係午餐啦。咁呢個甜品餐呢就148，係抹茶嘅 Tiramisu 加1杯。咁個午餐呢係158加1，甜品餐就148加1。呢度就係 YOHO Mall 啦，呢度係1期，咁就啱啱喺呢度食完呢個 Q。呢度有間一田啦，咁其實呢度 YOHO Mall 仲有個 IMAX 戲院嘅。呢間有間日本餐廳啦，嗰邊就食拉麵。嗰邊有間 Glass House。